好，我手上咩碼數？我望下先。我手上係 S 啊，我呢件係 S 啊，我要着 M 碼，女裝嘅我要着 M 碼，我已經係 S 啊，我已經係 S 碼，我已經係 S 碼嚟啦，冇啦斷啦，呢件斷到勁誇張啊！如果係黑色得翻 S 碼，黑色得翻 S 碼，如果係白色紅心心，白色紅啊灰色嚟啊白色紅心心嘅話咧。白色紅心心咧就有 S 碼同 M 碼，有 S 碼同 M 碼，呢件 M 碼，而家呢件 M 碼，呢件就大件啲啦，好明顯，你見唔見到啊？我就着 M 啦，我就着 M 碼啦 ，M 碼，好，下一件啦，靚女老細，好，洗水色啦，嚟啦，機會嚟啦 ，Maggie， 終於有啲短身啦你中意嗰啲短短地細件啊，仲要平喎，質到200幾蚊啫喎，盡量唔過300噶啦，好難，真係難嘅，因為呢個品牌貴啊。嚟咗個綠色先，嗱，綠色係呢一個啊，仲要係洗水綠啊，洗水綠色，所以好型格嘅，洗水綠色再配 Daisy 啊，洗水綠色再配翻啲花仔咁噶，洗水綠，跟住之後仲有個海軍藍。跟住之後就係粉紅色，啊，粉紅色，跟住嚟啦 Polo 出款，嗱女裝我哋快過啦，因為我哋陣間要去食少少嘢，跟住去包場去睇呢個，唔係包場醫美啊，去宋智孝啊，宋智孝最中意嘅醫美診所啊。佢有一個嗰個小金針啊，小金針咧。15000啊，15000個針啊，所以我都好緊張今晚。好啦嚟啦，Polo shirt 啊都唔過3嚿水，200幾蚊啫，268蚊啫。灰色關鍵字自己打啦，呢個係灰色海軍藍啦，海軍藍，跟住粉紅色，跟住就係白色啦。好。拼色牛角 T， 好嚟個拼色牛角 T 啊！嚟拼色牛角 T 短身嘅呢一款短身 ，hello， 啱啱入嚟係咪咧？係咪偷雞咧？返緊工咧？唔緊要，睇重播，陣間有件冷衫好抵，開始有件冷衫超級無敵抵，係明星同款，一定要買，因為靚女老細錯價300幾蚊咋。冇可能呢件外套要做到300幾蚊啊，千幾蚊啊！現場嘅話原價千幾蚊，半價咗都700幾蚊啊！好牛角款，呢個係拼色啊，拼色牛角，拼色藍色灰色牛角，跟住之後咧就係深灰色帶灰色淺灰色啊，跟住最後1、2個款啦，啱啱同男仔同款刺繡 3D logo， 你哋最中意噶啦。你記唔記得佢 logo 勁靚啊？呢一個嘅話冇啦，呢個斷啊，呢個連男仔都斷啊，所以女仔都好斷啊，女仔個顏色都好斷啊。咁你見到啦，嗱呢一個係白色紅字，跟住咧呢一個咧就係白色綠字，跟住呢一個咧就係白色深藍字。白色深藍色字，跟住仲有一個咧就係藍色白字，藍色配白底字，好，係咪完啊？好嚟，好嗱嚟多個款啊！呢個款你唔好買啦，呢個款咧同啱啱一套3件啊，一套3件嗰個咧差唔多啊。係啦，咁我哋一套3件啊，你而家上埋關鍵字俾你睇，我哋一套3件先198隻陰公，嗱，幫我上埋呢個關鍵字，但我唔suggest你買啊，呢一個一件啊，一件要268蚊，但係我哋今日做咗一個第一個款咧，係3件啊，3件套先係198蚊啫。係啦，咁你我都話啦，我呢個基礎款咧，你如果人哋點解限量入去，每人淨可以買一套咧？冇可能呢個價錢啊！就算我哋買手啊，賣俾你啊，每一件268啊，3件啊都要做緊成9嚿水啊，800幾蚊啊，咁但係你哋啱啱買一套3件嗰件咧，198咋，60蚊件就圍到。好啦，最色力場啦，基礎款有灰色啦。
紅色啦，同埋黑色灰黑色，呢個係灰黑色，同啱啱我哋一套三件嗰個料咧。再薄身少少，呢個料再薄身少少，我哋一套三件嗰件再厚啲嘅，咁但係我會建議你哋咧買一套三件嗰個，因為真係抵，同佢一模一樣，只不過係變咗一套三件，